好，咁第18題咧係關於 3D 嘅圖形嘅。咁我哋可以望下，首先咧 A、B、C 咧佢俾咗好多資料嚟嘅。咁我哋可以將個 A、B、C 簡單畫一畫出嚟啦。A、B 咧係45，跟住咧 A、C 係50，呢隻個咧係49。OK， 好啦，咁佢條題目咧喺個 A1 嗰度就問 B、C 嘅長度啦。咁呢個三角形已經有3個資料啦嘛。咁所以咧其實好簡單地咧，你個 part A 咧只需要係用翻 cosine formula， 即係 BC 啦 square 等於45嘅 square 加50 square， 跟住就有 2BC cosine A， 咁個 A 今次係49度。OK， 好啦。咁啊，得一個未知數啫，就即係得 BC 嘅啫嘛。咁所以就撳 cal 機啦，最後你應該會出到 39.7 cm 嘅。OK， 呢個就係 part A1。好啦，39.7擺埋個資料落去先，跟住就到 A2。咁 A2咧，今次就要你揾嘅嗰隻角咧，就係 ABC 呢一隻。咁呢隻角咧係對住呢條邊50，所以咧今次我哋就要用 sin formula 50 over sin angle ABC， 就應該等於你啱啱計到嘅呢個 39.7咧對住嘅呢隻49度。OK， 亦即係你嘅 sin angle ABC 咧應該係等於50啦 ，sin 49 over 39.7， 咁啊撳翻 shift sign 啦，咁你就應該會計到咧嗰隻角度咧就應該會係72.1度嘅。OK， 咁呢個就係 A2 嘅答案啦。咁跟住就到 B part 啦。咁 B part 咧佢就將嗰個立體咧就動起，咁點動嘅咧就係用一支 AY 咧嘅一支棍啦，就將呢一塊嘅金屬片咧就懸空咁樣吊起咗。OK， 咁 A 咧呢個咧就會喺半空中，而個 BC 咧就會係掂住個地下。咁當然啦 ，Y 都一定係掂住個地下嘅，因為 Y 咧其實就係個 A 嘅 projection 嚟嘅。OK，A 嘅投影就係喺個 Y 呢個位置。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睇一睇 B part 應該要點樣做啦。咁啊，佢唯一多咗一個資料啦，就係嗰個角咧，即係個金屬片同個地面嗰個角咧係40嚟嘅。OK， 咁所以咧，你首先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要揾條垂直線。OK， 咁啊三垂定理啦，你需要揾到啲垂直線，你先至可以做到嗰隻交角嘅。咁啊 A 同即係 AY 啦，其實本身已經係同個地面咧垂直㗎啦，因為投影嚟㗎嘛。咁所以其實你仲爭多一條嘅垂直線啦，咁就會係呢一條。OK， 好啦，咁呢一條咧，譬如我假設呢一點咧垂直咗之後咧。佢係叫 Y 啊，P 啊，呢一點如果我叫佢做 P，OK， 好啦，咁 AP 就應該係垂直 BC 咯喎。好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假設咗個 AP 咧，就係垂直咗 BC，OK， 咁當然啦，你再寫清楚啲嘅話咧，就係 let P be a point on BC such that AB 係 perpendicular to BC 啦 ，OK， 或者你個圖度顯示咗出嚟都 OK 啦。好啦，咁你要嘅嗰隻角係乜嘢咧？好啦，如果呢個係垂直喺呢個位啦，呢一點叫 P 啦。咁 P 同 Y 都係喺地下噶嘛。咁你要嘅嗰隻角咧？嗰隻40度咧就係呢隻啦。OK， 所以陣間咧呢個三角形咧我哋都會畫出嚟嘅，因為陣間你就係要揾呢個三角形嘅一啲資料嘅 A 啦、Y 啦同埋個 P， 而個40就係呢個位。OK， 好啦，咁所以咧我哋第一時間望係望咩咧？我哋會望住呢一個直角三角形先嘅 ABP 呢個直角三角形。咁喺呢一個三角形入邊咧，嗱我望住佢我就咁樣寫一寫啦。APP 呢個三角形，好啦，
45你就知嘅，呢隻角你頭先已經揾到啦，72.1，咁係咪爭個 AP 用 sin 就可以做到啦 ？sin ABC 嗰隻角頭先計到係72.1度，就應該會係等於45分之 AP 嘅。OK， 咁所以咧，你嘅 AP 咧計出嚟嘅話咧，應該會係42.8左右啦。好啦，亦即係呢一條線係42.8。咁你見唔見到咧？呢一個三角形，如果我依家望住係望住 AYP 嘅話咧，好啦，今次我望住 AYP， 咁我就可以咧睇到 AY 呢條垂直線咧，究竟係幾長啦？因為我今次用咧都係用 sin 啦 ，sin 40咧就會係等於 AY over 42.8。OK， 亦都因為咁樣咧，你就可以計到個 AY 嘅長度咧就係27.5啦。OK， 好啦，繼續睇咯喎。條問題最後咧，佢係想問 AM 同埋水平地面之間嘅交角。其實 AM 咧個 M 喺邊個位咧 ？M 其實就係 BC 嘅 midpoint 嚟嘅，中間個點。所以咧，其實咧，佢喺呢個位咧，又會再加多一條線，就係中間呢一點咧，我哋叫 M。咁你喺個 Y 咧就會移歪少少咧，就形成呢一隻角。其實你要嗰個三角形咧，其實就係 AYM。OK， 到最後啊，到最後其實你係要嘅嗰個三角形咧係 AYM。OK，AYM 嘅呢個三角形，你要嘅嗰隻角係呢一隻。OK， 即係 angle AMY。好啦，咁我哋今次咧可以睇到有咩資料咧？你啱啱已經計到個 AY 係27.5㗎啦嘛，可以 share 到喺呢個位都係用47.5嘅。OK， 咁但係仲爭咩咧？今次你就仲爭 AM 呢條線。AM 呢條線咧就可以睇翻上面呢個圖。上面呢個圖咧，中間呢度咧要 cut 一點咧，叫做 M 喺呢度。OK， 咁如果你覺得哇上面嗰個圖已經好亂啦喎，咁你咪將佢 cut 出嚟再做過咯。我哋將上面嗰個圖，好啦，咁啊45係大家 share 用啦。angle ABM 即係 angle ABC 啫，所以呢個係72.1啦。好啦，而個 MB 咧，佢係 midpoint 嚟噶嘛，即係 BC 除2啫嘛，咁所以就應該係39.7係咪啊？係啦，39.7再除2咯。OK， 即係呢條線其實係39.7除2啫嘛。咁你咪可以用 cosine formula 揾埋個 AM 咯，揾到 AM 即係揾到呢條線啦。揾到呢條線嘅話，你望住呢個三角形，咁咪用翻 sin 就可以揾到呢隻角咯，得唔得？即係其實我哋大概都 foresee 到要點樣做噶嘛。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真係開始試下做啦。咁啊，用 cosine formula 啦。頭先我哋話，咁我哋望住係咩咧？我哋望住 ABM 呢個三角形。OK， 用 cosine formula AM 嘅 square 係等於45嘅 square 再加39.7除2啦嘅 square 減2乘45 39.7 over 2，跟住就係 cosine 72.1。OK， 咁你就會計到咧個 AM 咧大概係43.2左右啦。好啦，知道咗個 AM 係43.2咯，將佢擺埋落呢一個綠色嘅三角形入邊。好啦，最後啦，我哋就望住三角形 AYM， 我哋要嘅嗰隻角係叫做 AMY， 咁所以咧用翻 sin angle AMY 咧就應該會等於27.5 over 43.2。OK， 跟住你撳翻 Shift Sign 咧，你就應該會計到你要嘅嗰隻角咧 AMY 咧就係39.5啦。